各位來賓午安，我係思匯政策研究所 Hong Kong 2050 is Now 項目嘅負責人 Kitty，負責今日嘅 MC。謹代表思匯政策研究所歡迎各位喺百忙之中抽空出席今次邁向2050年之路香港能否實現其氣候目標報告發佈會。事不宜遲，我哋而家有請思匯政策研究所行政總監姚俊業先生為我哋致歡迎辭，有請 Lawrence。咁各位朋友大家好啦，咁好多熟口熟面嘅朋友，跟住就有啲記者啦。咁其實今日我哋嚟咧就係呢一個新嘅報告發佈會。其實咧，如果大家印象好的話咧，其實思匯政策研究所咧唔係第一次係去睇呢啲能源嘅模型同埋呢啲projection 嘅啦。咁我覺今日可能都會係有啲中英夾雜下，因為有啲氣候嘅詞語咧係比較難係用中文去講嘅，係。咁我哋會見到嘅就係大家可能都香港個氣候藍圖發佈咗都幾年㗎啦。咁其實大家都可能有一個問題喺心裏邊，究竟香港做成點樣樣咧？我哋係唔係真係可以達到個目標咧？咁我哋所以就基於呢個研究嘅精神，咁同埋好多謝我哋嘅背後嘅基金會嘅支持，咁唔同嘅基金會嘅支持，咁我哋所以就可以將呢個想法就變成一個研究。咁其實咧個結果咧，我可以喺度賣個關子先嘅。其實我哋應該俾少少掌聲香港政府嘅，因為咧其實我哋會見到啦，我哋個碳排放其實係由2014年，即係我哋去簽巴黎協定，即係中國政府去簽巴黎協定之前，到2022年間咧，我哋嘅整體碳排放咧減少咗咧係24%嘅。電力方面咧，其實我哋燃煤嗰個發電啦，其實由2014年嘅53%啦，減到而家係佔咗25%嘅。咁其實減低咗個碳排放咧，差唔多成2/3嘅。同埋天然氣咧，我哋真係實踐咗我哋2014年嗰陣時嗰個嘅諮詢文件嘅結果嘅方向係可以達到63%嘅。咁交通方面更加之係成果顯著啦。我哋香港基本上全世界都算比較遲係去試電動車㗎。咁但係上年年尾其實每10架新登記嘅私家車裏邊咧係有7架已經係電動車嚟㗎啦。咁你會見到政府喺推動嗰度係真係做咗啲嘢出嚟嘅。咁國際比較啦，咁未必係真係 Apple to Apple 嘅 comparison 嚟嘅，因為每一個城市嘅經濟嘅結構都有啲唔同。咁但係我哋見到由2014到2022，香港嘅碳排放係減少咗24%，東京係減咗11.6%，首爾係減咗3.3%，而我哋成日都講嘅對手新加坡係升咗3.9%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會見到，雖然喺經濟結構上面有唔同，咁但係我哋香港政府至少都出咗一啲力，係對世界係有所正面嘅貢獻嘅。咁今日啦，我都好想借住呢一個報告嘅發佈機會，去睇一睇香港未來可以點樣樣再做好啲，因為我哋唔會就咁自滿嘅。咁其實全世界已經係去諗點樣樣將碳中和呢個目標融入去呢個新經濟嘅發展。咁在座有一啲政界嘅朋友都好幫忙啦。其實喺兩會裏邊，其實都有提到，就係香港嘅碳交易係要作為一個目標係去發展嘅。咁所以碳同埋經濟嘅發展已經係變成密不可分。而香港點樣樣係去將個思想係有一個轉型咧？係由以前係覺得使錢嘅，變成可以幫我哋係賺錢嘅。咁我哋好希望係可以政府喺下一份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50裏邊係可以係勾畫到出嚟，係從而令到商界更加之努力係可以配合到政府。咁其實我哋 overall 嚟講係有幾個方向係希望政府係去思考嘅。第一就係我哋以前香港氣候藍圖2030+嗰時咧係一個2030目標嘅，
但係去到2050嗰陣時咧，就去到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50嗰陣時咧，就消失咗個2030目標。咁會唔會係再提翻一個更加之進取嘅2030目標，同時係更新埋我哋2035嗰一個目標咧？第二就係我哋講咗好多年，就係關於能源上面嘅區域合作。咁其實大家有好多做能源嘅朋友都會好擔心㗎啦，就係132區嗰個上岸點究竟係點樣樣咧？咁究竟香港同廣東省政府嗰個協議係會點樣樣咧？其實傾咗好多年，都未有一個清晰嘅。咁但係你諗下，電力嘅投資數講一講就10幾年，咁其實由而家到2035，其實已經唔係好多時間㗎啦。咁我哋係咪需要係一個更加清晰嘅方向係去做咧？第三嘅就係經濟唔好，咁會唔會政府有啲方法就係諗下點樣去刺激經濟咧？我哋其實呢個研究咧，就做咗一啲少少嘅數據上面嘅分析嘅，見到香港嘅樓咧，就基本上就係有70%以上都係我哋一啲好年輕有幹嘅研究員出世之前已經起好㗎啦。咁特別就係而家經濟唔好，嗱有人會覺得我係抄佢講嘢嘅，係啦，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抄嘅，呢個係就係經濟唔好，咁會唔會就係少咗人係去少咗大項目上馬？會唔會就係借呢個機會就係可能啲工程費用平啲嗰陣時，就去做多啲樓宇嘅更新，做多少少 retrofitting， 咁從而係可以刺激翻成個經濟嘅發展，同時又可以幫到手減碳咧。咁其實呢樣嘢係非常之啱嘅方向，係幫到香港係刺激經濟。咁其實政府嘅角色可能真係少少拋磚引玉咁樣樣，但係我會見到個經濟成效係非常之大嘅。到最後啦，就係綠色金融，咁14唔可能係有啲 out 啫嘛，因為其實15都嚟緊啦。咁但係綠色金融中心推動環境、生態文明呢一樣嘢，其實係一個國家級任務嚟嘅。雖然我哋都有同東方星同林超英拍過國家級任務去推廣唔用冷氣，但係嗰個唔係真正嘅國家級任務。我哋真正嘅國家級任務咧，就係做一個綠色金融中心。但係點樣做好？透過呢個經濟轉型去做好佢咧，係好需要喺呢份藍圖裏邊係勾畫出嚟嘅。因為如果唔定一啲標準的話，其實係好難係去令到一啲轉型金融嘅產品係可以得到係有一個係標準嘅。咁最後啦，我好希望啦，香港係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啦，係配合國家嚟緊出嘅15啦，同埋雙碳嘅目標，亦都係點解我哋係覺得需要做呢份研究，同埋呢份研究嘅理論基礎咗嚟嘅。因為其實我哋覺得喺未來做一啲政策研究係好需要係一啲國家嘅政策係做一個理論基礎，而係再去點樣係去實踐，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基於國家嘅政策啦，我哋見到咧就係粵港澳大灣區嘅綠色合作中心啦，香港作為國際金融綠色中心，同埋點樣樣係去打通南亞國家同埋中東嘅投資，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我哋見到香港政府發咗綠色債券係值得鼓舞嘅，但係我未來希望見到嘅，我哋發嘅綠色債券唔係喺香港度用，而係吸納國際嘅投資者，將啲資金轉移去南方國家係做投資，從而係可以建設中國嘅科技同埋中國嘅世界嘅資金係融入，為人類嘅減碳係提出貢獻，而達至到習主席所講嘅人類命運共同體。去到最尾就係我哋係真係要俾掌聲，謝 Sir 同埋歷任嘅環境局局長，因為其實佢哋嘅努力係真係得來不易，同埋呢一個成就，我哋覺得係需要係去值得係攞出嚟係讚嘅。咁去到最後啦，我哋都希望就係好需要我哋一齊合作，推動香港真真正正成為一個世界嘅綠色金融同可持續發展中心。多謝。我可能請教嗰啲
係啦，咁就首先好多謝 Lawrence 嘅精彩致辭啦。咁我哋咧而家就想邀請幾位嘉賓上台一齊影個大合照先嘅。唔該晒大家，可以就座啦。咁接落嚟嘅時間咧，我就想邀請思匯政策研究所嘅助理經理 Wing 同大家介紹翻呢一份報告嘅背景、研究結果同埋氣候政策建議。咁有請阿 Wing。唔該 Kitty。OK， 咁我會將嚟緊呢15分鐘嘅時間同大家介紹下發布報告嘅內容啦。咁啱啱正如 Lawrence 所講啦，香港將會致力爭取喺2050之前實現碳中和。但係要實現呢個目標，除咗係極具挑戰性之外咧，亦都需要一個好宏大嘅計劃嘅。咁到底香港做唔做到咧？呢份報告就會同大家一齊分析下。講翻一啲背景先，其實全球暖化變得越嚟越快，對香港嘅影響亦都係顯而易見嘅。喺2024年，全球升溫首次突破咗巴黎協定中所設定嘅1.5度目標。雖然呢一個單一年度嘅升溫唔代表我哋已經冇辦法實現巴黎協定嘅長期目標，但係香港已經確確實實咁樣感受到全球暖化嘅威力。喺上年10月，香港經歷咗高達33.6度嘅高溫，發出咗有紀錄以嚟最遲嘅酷熱天氣警告。另外，天文台亦都預測咗喺2090年至到2099年，每年嘅酷熱日數將會由1980年至到1999年嘅平均9日，增加至每年平均89日。熱夜亦都會由每年平均16日，增加至137日。咁為咗達成巴黎協定裏邊將全球氣温維持喺比工業革命前水平高出2度以內，並努力將升温限制1.5度以外咧，個個紛紛都制定咗佢哋嘅減碳標準，即係國家自主貢獻計劃，去控制全球嘅升温。但係聯合國環境規劃署報告指出，即使呢啲國家兌現晒佢哋目前所訂立嘅國家自主貢獻嘅承諾咧，全球喺2030前只能夠減少到預期嘅排放總量15至到33%。即使話如果按住呢個步伐嚟去即使所有國家可以兌現晒呢啲氣候承諾，全球喺2100年咧嘅政策係咪符合巴黎協定目標咧？第二，香港需要加強乜嘢嘅政策去實現2050嘅碳中和？同埋第三，點樣減少香港嘅排放差距？咁正如啱啱 Lawrence 都有提及啦，思匯同埋 Energy Innovation 同埋世界資源研究所北京代表處合作，喺2019年首次推出咗名為香港能源政策模擬器 Energy Policy Simulator。咁用家可以免費咁樣喺網上制定同埋創建一啲唔同嘅氣候政策組合，去預測未來嘅碳排放，甚至係預測未來嘅一啲轉型所需嘅成本等等。咁有鑑於香港喺2019年之後已經陸續推出咗唔同嘅氣候政策，所以思匯喺上年更新咗呢一個分析工具，去評估香港近年嘅氣候政策措施，究竟能唔能夠有計劃咁樣帶領香港邁向全球嘅巴黎協定目標，同埋實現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50裏邊所提及嘅目標。咁我哋見到模擬器嘅分析顯示咗，香港喺而家至到2050嘅未來排放走勢係會分成3個部分，由22年至到28年。碳排放量係會有少量嘅跌幅，而由2028年去到2035年呢7年間，碳排放量係會因為能源轉型而急劇下降。去到2035年至到2050年，碳排放量嘅下降幅度咧係會放緩，並且係存在一啲不確定性嘅。咁如果我哋要睇到要推動中期嘅能源轉型咧，其實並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嚟嘅。其實碳排放量之所以會喺中期有一個急劇嘅下降，都係可以歸功於政府喺2010年代同電力公司係積極咁樣籌備一啲減少
燃煤使用嘅計劃。咁所以如果香港想喺2035年2035年之後同樣可以穩定同埋有一個大幅嘅減碳咧，香港就必須要喺而家立刻制定2035年之後嘅氣候策略，去確保碳排放量喺後期都可以維持到每年7%嘅減幅㗎。好，咁有賴於香港政府喺過去10年所訂立咗一啲長遠嘅氣候政策規劃啦，香港喺減緩氣候變化方面嘅成績咧都係可見一斑嘅。其中4個主要嘅達標嘅政策分別有2014年發布嘅未來發電燃料組合諮詢文件裏邊所提及到2023年嘅燃料組合係符合預期。第二就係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30嘅絕對碳排放量同埋煤喺發電組合嘅佔比都係達標，亦都係見到香港都市節能藍圖所提及嘅能源強度目標都係達標嘅。咁所以今日香港喺氣候變化方面嘅成績係來之不易，喺形成政策同共識同埋將呢啲政策去付諸實踐咧，不但只係極具挑戰，呢一啲政策更加需要花多過10年時間去實施。因此，我哋見到政府係必須要而家基於現有嘅政策基礎上，去盡快規劃2035年後嘅長遠政策，以應對未來嘅挑戰。好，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用到香港能源政策模擬器，去見到發現其實香港近年嘅氣候措施符合咗巴黎協定2度需要承擔嘅剩餘碳預算。咁乜嘢叫做剩餘碳預算呢？聯合國政府間氣候變遷專門委員會 IPCC 喺2021年發布咗第6次嘅評估報告，提出咗呢個碳預算嘅概念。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如果冇人將排放控制喺某一個特定範圍之內，全球嘅氣温係會不受控制咁樣上升，而且會達到危險嘅程度嘅。咁所以碳預算係提供咗一個明確嘅數字，去幫助同埋去為到國家同埋企業去制定佢哋嘅減排計劃。咁香港其實佔全球嘅總排放量係0.087%。我哋衡量咗呢一份 IPCC 評估報告所列出嘅2度目標同埋1.5度目標，去計算屬於香港嘅剩餘碳預算啦。咁結果顯示，香港由而家到2050年咧，係會累積到6.1億公噸嘅排放量，亦即係唔會超出11.4億公噸嘅2度目標。但係若果用1.5度目標去做計算咧，香港係會喺2029年Energy Policy Simulator 係會估計去到2029年累積到3.1億公噸嘅排放量，即係超出咗1.5度目標嘅第一個門檻。然後會喺2032年累積咗4億公噸嘅排放量，超出咗1.5目標嘅第2個門檻，代表住香港會喺2032年會有超過一半嘅機會喺2100年度平均氣温係會高出過1.5度。咁大家會問，究竟1.5度同2度嘅目標係啲乜嘅分別係啲乜嘢咧？咁我哋見到世界資源研究所喺右邊嗰張圖度做咗一個分析啦。若果係以1.5度嘅情景嚟做對比嘅話，酷熱天氣喺2度嘅情景所帶嚟嘅破壞將會係比1.5多出2.6倍，而海平面嘅上升2度情景亦會比1.5度高出0.6米。咁所以政府可以增定2030年嘅氣候目標，去加快減碳嘅步伐，加強政策同埋去力爭更進取嘅1.5度嘅目標。咁雖然香港政府目前喺2035之後啦，對能源發電、交通運輸同埋建築呢3大嘅重點行業未有一個落地或者係具體嘅政策規劃，
但係我哋見到呢啲範疇將會係香港減碳成效嘅關鍵。首先，香港需要立即行動，例如喺2025年至到35年期間，加快逐步淘汰燃煤發電，注重天然氣以大幅減排，同埋提升核能同埋可再生能源嘅比例，逐步整合到香港嘅電網系統。另外，針對全港排放量有住7.9% 嘅商用車，佢哋必須加快零排放嘅轉型。而建築業可以透過提升一啲老舊建築嘅能源效益，做到短期嘅減碳。至於邁向2050年，香港需要更加長遠嘅氣候政策，包括就係推動碳捕獲、氫能等等呢一啲嘅創新技術，擴大可再生能源嘅應用，同時推動經濟轉型，減少依賴高碳嘅產業，轉向綠色經濟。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政府必須加強政策嘅承諾，去採取更進取嘅措施。去到最後，報告敦促香港政府喺嚟緊2026年更新嘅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50，應該要把握一個時機，而且係優先考慮以下呢6大嘅方向，加快形成新質生產力同埋推動新型工業化嘅發展。第一，香港應該更新2030年嘅減碳目標，強化短期行動力度。第二，擴大支持更全面嘅氣候行動，涵蓋循環經濟、涵蓋生物多樣性同埋廢物管理等等。第三，制定2035年後嘅氣候策略，去確保政策有個連貫性。第四，制定不同行業嘅目標，帶出清晰嘅行業減碳藍圖。第五，建立透明機制，定期咁樣公開佢嘅減碳進度。第六，亦都係最緊要嘅，就係加強公眾參與，等香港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去扭轉習慣，去一齊減碳。好，咁今日介紹就係去到咁多先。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掃描以下呢一個二維碼上到去網頁度睇下報告嘅完整內容。唔該晒你。咁頭先咧介紹就去到咁多啦。咁相信大家咧而家咧就對香港呢個氣候目標啊，有關現在與未來嘅發展咧，就應該有咗更加深入嘅理解㗎啦。咁接落嚟咧 Lawrence 咧就會主持座談會呢個環節。咁個題目咧就叫做香港面對氣候變化嘅難題啦、進展啦，同埋制定強化政策嘅迫切性。咁今日咧我哋就好高興咁樣邀請到4位嘉賓。咁分別咧就係呢個可持續發展專業人員協會副主席 Mr. Victor Fong 啦，咁可以攞出啦。跟住之後就係世界自然基金會香港分會企業可持續發展主管 Miss Karen Ho。跟住就係匯賢環保集團主席兼執行董事 Miss Grace Ho。咁最後咧就係偉榮投資董事 Dr. Agnes Lai。咁就會圍繞翻呢個香港嘅氣候目標，咁就展開呢個深入嘅探討啦。咁有請咁多位。咁樣樣啦，我哋今日嘅 panel 就大概係1個鐘嘅，咁我哋就把握時間，咁我就唔逐個嘉賓介紹，咁我就希望等陣我問完佢哋第一條問題之後，佢哋可以有一個簡短嘅自我介紹。咁但係我哋喺開始之前啊，我都係要再提翻一句，就係因為啲氣候嗰啲專業詞彙咧，真係好複雜嘅，例如就係國際氣候、國際政府、國際間氣候，我都講唔到啦。總之 IPCC 係啦，咁即係我哋有呢啲嘅技術嘅詞彙咧，都係會係中英夾雜咁樣，希望大家就唔會係介意嘅。係啦，咁不如 Grace 你就坐喺我側邊啦。咁我就想都知道就係你其實
個視野係非常之國際嘅，因為我都多謝你，就琴晚啱啱派個堂翻嚟，專登就為咗我哋呢個 panel，咁我多謝晒你先。咁我想問你第一條問題就係、其實而家其國際間其實係做緊啲咩嘢嘢嘅咧？喺氣候行動方面，係啦。OK， 好多謝 Lawrence，咁都多謝邀請我嚟啦，同埋即係去到做咗一個即係咁詳盡嘅研究去到睇翻你哋即係香港點去到有啲咩 strategy 可以做到我哋嘅 climate goals 啊。咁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公司係固然環保啦，咁其實我就從事咗環保啦，同埋可持續發展嘅顧問咧，咁就有20幾年啦。咁公司就喺香港成立咧，咁舊年就已經30週年。咁可想而知都係好早期就已經係做環保嘅工作嘅一個企業啦。咁而家我哋公司咧headquarters 仍然喺香港，但係其實我哋嘅業務咧已經係擴展到去好多海外嘅地方啦。咁當然內地我哋都有 business operation 啦。咁但係喺近年咧東南亞啦，即係我哋有一個 regional 嘅 office 喺馬來西亞啦。咁同埋亦都有啲 business operation 喺越南啊、印尼啊，咁同埋亦都頭先 Lawrence 都講啱啱都去咗泰國啦。咁同埋亦都舊年都喺杜拜 set up 咗個公司嘅。咁點解我要講咁多即係呢啲業務嘅發展？咁正正就係因為我哋即係走咗出去啦，算係咁，所以變咗亦都係其他地方可能有時同佢哋嘅政府嘅部門啦，又或者同佢哋一啲企業去到傾談或者去到幫佢哋做一啲項目嘅時候，咁亦都睇到即係唔同地方其實有啲乜嘢嘅做法或者一啲乜嘢嘅 priority 啦去到應對呢個氣候變化咁樣嘅。咁或者即係我哋睇到其實都歸納都好多都係我哋香港做緊嘅，即係當然喺個能源嗰個轉型咁係一個好大嘅重點啦。咁同埋亦都用多啲再生能源啦，EV 電動車咁，同埋亦都樓宇嘅減排綠色科技教育等等，即係基本上大家都係呢一個套路啦，可以咁講。咁但係就因為即係呢個都要講，就因為近嚟發生大家都知，即係美國嘅呢個 Trump 2.0啦，咁令到其實我哋都睇到美國即係好多企業其實都有一個減少，即係佢哋嘅對 ESG 嘅一啲目標或者即係投放啊。咁而一樣嘢咧，亦都影響到其他地方嘅企業，譬如喺東南亞，其實佢哋原本可能係因為美方嘅一啲投資啦，令到佢哋係譬如佢要做多啲減排，佢要做一啲 ESG，因為佢係佢哋嘅供應鏈啊嘛。咁而佢要達到佢嘅要求，咁而當即係一啲可能美資嘅公司佢哋減少嘅要求嘅時候，其實亦都會有影響到啦。咁另外一個少少分享即係一樣嘢，咁因為我都有坐喺啲歐洲嘅ESG 評級嘅機構喎，咁我哋即係有時開會都有美方嘅代表，咁佢哋啲同事當然就因為佢哋做 ESG 評級，當然亦都好氣餒啦。咁但係歐洲人咧，咁佢哋嘅講法就話好彩我哋個評級機構嘅 headquarter 喺歐洲唔喺美國。咁我聽佢咁講啦，我又 get 到啲咩咧？就係其實可能對於我哋亞洲係一個機遇，即係對於我哋香港可能有機遇。即係當有呢啲機構咧，其實佢哋發覺咦喺美國個政治氣候唔適合佢哋去到建基或者發展嘅時候，咁佢哋要揾地方轉移佢個重心啦。咁同埋亦都即係喺我諗大家做 ESG 嘅同學都會聽到，即係好多人都會睇，咁嚟緊邊個可以喺應對氣候變化會有一個領導嘅地位？好多都希望可能我哋即係祖國，又或者甚至乎有人話喂印度會唔會都係其中一個 potential？即係 step up， 即係做呢個 climate 嘅一個leadership 嘅 role 啦，即係喺國際上邊。咁正正呢一樣嘢，其實我自己覺得香港個角色就係好獨特嚇。咁再分享埋呢啲，我就要 pass 俾嘅。咁其實喺新年之前咧，咁氣候特使就嚟咗香港去呢個
亞洲金融論壇啦，咁亦都係當時綠發會咧就搞咗一個座談會，咁我都好榮幸可以即係參與啦。咁希尤特使亦都喺裏面即係重新即係中國對於氣候嗰個 commitment 同埋嗰個投放咧係唔會減少嘅。咁除咗解決自己嘅氣候問題，其實亦都幫助到即係全球嗰個即係減排嗰樣嘢啦。咁而裏邊亦都有提到咧，即係其實即係大家討論都有提到，其實因為香港比較同外國接軌，咁同埋亦都喺 ESG 嗰方面咧，其實我哋係行得比較先啦。Green Finance 方面亦都即係做喺亞洲區嚟講，大家有睇啲 data 都知啊。我哋香港講即係 Green Finance 係發放係最多嘅。咁當然即係呢個亦都多謝即係政府嘅 Green Bond 係即係要幾多公啦。咁所以變咗我哋亦都可以喺 ESG 呢方面同埋 Green Finance 呢方面咧，即係其實去到更加有一個示範作用，即係啱啱所有內地嘅城市咁所以變咗呢個我自己覺得係喺應對氣候嘅變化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即係睇翻我哋自己可以點 contribute 同埋個 role 係點樣。Thank you。唔該晒你 Grace。咁 Agnes，咁我其實都想請教你嘅，因為你係一個好資深嘅投資者啦。咁你對國家嘅政策都係好了解嘅。咁你介唔介意分享一下，就係你有啲咩嘢嘅 observation 喺而家國家嘅政策上邊係可以支持到同香港係有關係嘅？係。多謝你啊 Lawrence，同埋都係好多謝你俾我呢個時間啦。咁大家係分享一件，即係對於我嚟講咧，係從2006年咧已經係好入心嘅一個議題，就係 climate。咁加上而家係有 nature 啦。好啦，咁少少嘅簡介啦。咁我哋慧明投資其實係一個好蚊型，亦都係好 private 嘅一個 family office 嚟嘅。我哋自己做自己，我哋唔需要向即係嗰啲監管機構去做任何披露啊咁樣。咁但係咧，就自從2010年咧，我哋自己咧就亦再用得少少自己嘅錢，拉埋其他嘅即係 global 嘅全世界嘅 BC 同埋第二啲大嘅私人嘅投資機構、大嘅 family office， 我哋做嘅投資咧係同氣候有關嘅，例如係從投資咗落啲林木嗰度啦，同埋 hydrogen fuel cells 啦，而家又講得好興啊！咁嗰陣時候10幾年前我都唔係好識嗰啲 technology 嘅根本，咁就係要靠嗰啲大嘅機構，佢哋有 expert 啫嘛。咁仲有一啲咧就係譬如嗰啲 energy efficient software 可以將個 CPU run 到好似 GPU 咁嘅。你諗下10幾年前都係 Nvidia 都未發家係咪？即係發咗家，不過未好似而家咁興旺啦咁樣。咁 wind 同埋 solar， 咁我見到咧，我哋中國咧其實係即係講翻起我哋國家啊政策啊，我亦都可以提一提其他地方嘅。點解可以提其他地方咧？就因為咧我除咗做我哋自己屋企嘅事啦，我亦都係服務世界有3、4個唔同嘅國際嘅組織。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Global Reporting Initiative， 嗰個咧就係 Sustainable Reporting 嘅 standard 嚟嘅。咁我就喺佢個 Supervisory Board 嗰度嘅。咁另外咧就係 World Economic Forum 啦，就係世界經濟論壇啦。佢而家咧就有一個叫做Global Future Council。咁其中咧就有 Climate and Nature Governance， 唔好意思，我用好多英文啦。頭先你都幫我補咗鑊，有好多詞彙啦，不如用英文講係易啲啊。咁嗰度咧，我亦都係一個 Council Member 啦。咁然之後咧就世界經濟論壇喺2019年咧就發起咗一個叫做 Climate Governance Initiative， 即係氣候管治嘅氣候治理嘅一個行動。咁呢個行動咧，我哋有8個原則。8個原則有咧33個 chapters 分佈，個33個分佈香港係其中一個，因為2022年成立嘅。咁我喺個 global level 係 governing board member 啦，香港嘅 level 係 steering committee member。咁同埋喺 competent boards 咧，亦都係 faculty 裏邊係做 board training 咧，係專注係做 climate nature ESG。咁所以咧，我收埋咧就好多資料，聽埋咧好多世界高級別同埋有國際視野嘅人講好多嘢俾我，即係講咗好多嘢，我又聽到啦。咁所以我知道咧，就其實
我哋中國咧就真係 Grace 講過啦，就係、美國咧就係 go backwards，係咪？咁美國就好多以前 Biden 嘅或者以前落咗嚟嘅 climate 嘅 initiative 或者係 rules and regulations，甚至 funding 咧都停咗或者斬咗或者係炒咗啲人。好啦，咁咩影響咧？咁就除咗頭先 Grace 講話，我哋係即係 supply chain 嚟噶嘛，係嘛？我哋亞洲好多公司，咁如果佢哋嘅要求係低咗，我哋嘅要求都跟住就唔會自動去高噶啦，係咪？去做 climate action。咁但係另外要諗一下好緊要嘅嘢咧，就係有個 funding gap。遲啲我哋要講finance個 funding gap，因為咧 USAID 咧就 Trump 咧就話唔分嗱 USAID 裏邊好大嚿咧係 climate nation 嘅，咁有個 Green Climate Fund 嗰度已經有4 個 billion 啦。咁你加埋10幾個 billion 咧，係咪我哋其他歐洲啊、亞洲啊，或者好似 Michael Bloomberg 咁啦，第一個就企起身話：喂，我美國嘅 gap 我會幫手去 fill 補呢個 gap， 但係咪真係可以咁快、咁願意可以補到呢個10幾個 billion US dollars 嘅 gap 咧？咁好啦，咁我哋唔講美國啦，我哋講歐洲啦。咁歐洲嗰啲 disclosures 咧，亦都有個所謂叫做 omnibus 亦都係 wash down 咗，係啦。本來咧，即係已經8成嘅公司都唔使跟㗎啦，而且有一啲咧係推後咗2年。好啦，咁我哋亞洲咧其實所有嘅 stock exchanges 咧就已經係 sustainable stock exchange 嘅 member 咁，包括中國嗰三大 exchange， 我哋香港係啦。頭先講曼谷啦，好前衞啦。其實曼谷喺2019年咧係corporate knights 嘅100強咧係入咗 Bangkok Stock Exchange 上去嘅。就係話佢哋着力係令到佢哋嘅上市公司係披露喺 ESG 方面，所以曼谷係即係泰國係比較前衞啦，Malaysia 有前衞啦，新加坡有比較前衞。咁我哋全亞洲咧，我哋都用咗 ISSB 呢個咁嘅 disclosure standard， 唔多唔少，大部分都用啦。而中國咧，亦都係嗰3個 stock exchanges 咧，亦都係用 ISSB。而咧仲用埋 double materiality 添。如果大家明白 ISSB 係針對呢啲投資者或者係針對銀行啊、啲 finance 啊有錢嗰啲，係針對嗰啲人用噶嘛。咁但係 double materiality 呢樣嘢咧，就唔係淨係去滿足佢哋嘅要求，而係亦都睇埋間公司佢嘅行為、佢嘅 operations、佢 products and services 係點樣影響世界、點樣影響啲人噶嘛。咁所以咧，中國裏邊有呢啲披露有呢個 element 嘅。咁講多2個點咧，就係、中國嗰個 State Council 咧，舊年嘅8月11號出咗一份叫做 opinion。呢份 opinion 咧就要求全中國唔好講淨係上市公司，就要喺 energy efficiency 即係能源效益啊，同埋個 resource 多謝你，同埋 resources 嗰個嘅 conservation 咧嗰邊咧係中國中間嗰個嗰堆咧就係需要咧作出一個行動嘅，有行為嘅。咁呢個行為咧，如果唔真係做到咧，將來咧有 litigation 啊。最下一個 paragraph 係寫 litigation， 即係2種喎 compensation litigation、public interest litigation。咩意思啊？啲人就話中國邊有 class action 㗎？美國先有大把 class action， 即係歐洲啊咁係啲 civic society， 係啲人啊。歐洲而家有啲婦女成年嘅婦女啊告到一個政府，就係話你哋啲 climate action 唔得喎，令到我哋啲婦女咧越嚟越即係老化咗，或者我哋健康差咗，我贏咗呢個 case 嘅喎。如果中國裏邊有呢啲 class action 咧，就會係喺亞洲咧就係推先例啦。咁雖然我話OK，Indonesia、Japan 有1-2個 cases， 但係唔係咁犀利嚇。咁第3咧就係舊年嘅年底咧。呢個財政部咧，即係 Ministry of Finance 咧，加埋9個 departments 咧，製造咗 publish 咗一樣嘢出嚟，就叫做我哋叫佢做中國嘅披露嘅 standard 啦 ，climate 嘅 sustainability 披露嘅 standard 啦，我哋叫佢做。咁呢個 standard 咧係大2027年咧會出晒啲 guideline 啊、case studies 啊，任何出嚟㗎啦。所有唔淨止係上市公司，所有公司喺中國裏邊做生意咧都要跟㗎喎。如果唔跟咧，就有後果嘅喎。咁2030年咧就要全面貫徹地
去實行㗎啦。咁啊，Lawrence 你講咗14規劃、14個5年規劃、15嘅5年規劃、14、5年規劃咧，就頭先已經講咗啦。我哋中國咧就係、有呢個咁多嘅政策去推行15個5年規劃，就係會 assess 究竟我哋係進行成點，或者你識得多過我，或者係 Lawrence 你做多咁多研究。咁但係我覺得咧，我哋香港咧係做咗好多好嘢啦。頭先 Lawrence 講咗，佢唔寫個報告咧，我都未必知，因為我哋嘅 Climate Commission 咧第一位咧就冇乜聲氣，即係冇乜 report 話俾我知。咁第二位咧就啱啱上任嚇，Arthur Lee。咁所以咧，我哋好想就係知道究竟我哋香港做咗咁多好嘢，點樣可以同中國咁多嘅政策 align？我哋點可以除咗帶領我哋自己嘅 financial institutions 去做呢啲，或者投資者去做 capital allocation 去支持 climate action 之外，亦都係可以幫忙到我哋嘅 Belt and Road 嘅其他嘅 members。咁我喺呢度停一停先啦。唔該晒你 Agnes。Karen， 咁跟住我就知道你就係你嘅工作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你就係點樣聯繫企業同埋公民社會嘅一個好重要嘅橋梁。咁我想翻到嚟香港啦，因為其實我哋都用咗頭嗰10零分鐘去講國際視野同埋國家嘅發展。翻到嚟香港，咁其實 Karen 你會覺得啦，就你會唔會觀察到其實香港嗰個氣候藍圖，基於你嘅專業裏邊，其實有啲咩嘢係需要再去加強嘅咧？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咁你將你自我介紹咧，可唔可以縮短到1分鐘咁樣樣？係啦。唔需要1分鐘啊！我係 Karen 啦，係世界自然基金會嘅企業可持續發展嘅主管啦。我其實就冇大家個視野咁廣闊啦。雖然我哋都係一個國際組織，咁但係好多時外國嗰啲資訊我都係通過我哋外國 office 嘅同事，我先至會知道。咁同埋我亦都係多啲係譬如話聯合國裏邊，我哋要推動啲咩嘢啊？然之後點樣可以喺我哋各自嘅分會裏邊可以都喺地方上高做翻一啲嘢嚟 support 翻成個總體嘅 initiative 啊咁樣。咁所以我以下嘅分享多啲係即係 bottom up 啦，本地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咁雖然頭先阿 Lawrence 同阿 Wing 都即係報告咗我哋嗰個減碳個進程好似幾樂觀咁樣樣啦。咁但係我自己又由另外一個角度去觀察呢一件事嘅，我就由一個即係 end use 真係喺嗰個實際用家個角度去睇件事。咁我就發現咗喺嗰個用家點樣去用電啊，又或者係我哋個政策上高講話，我哋想用再生能源嚟作為一個政策去令至到可以減碳啊咁樣樣。咁喺呢兩，仲有就係頭先阿 Lawrence 都有講話係 EV 個情況啊咁樣樣。咁我想由呢幾個角度去睇一睇件事。咁我嗰個 reference point 咧就係政府機電署 EMSD 嗰個end use data 嚟嘅。咁我發現咗啲咩事情咧？我發現咗係話譬如我哋講再生能源先。咁喺嗰個氣候藍圖裏邊嘅政策咧，其實係講緊我哋希望可以達至到7.5至到10% 嘅燃料組合啊，個 fuel mix 嗰度嚇。咁但係實質上，如果我哋睇翻2022年嗰個報告咧，其實係得0.8% 嘅啫。咁呢個係一個已經好大嘅一個落差啦。咁然之後，我再嚟睇就係話，我哋即係你同我日常用電啦，無論我哋工作上高或者我哋自己家居用電啦咁樣樣。咁氣候藍圖裏面都話希望可以鼓勵到一個energy saving 嘅，點樣可以慳到電啊咁樣樣。咁 again 佢哋又用一個2015年嗰個做一個基線，咁然之後就話希望可以有減幅咁樣樣咯。咁我睇翻2022年嗰個數字咧，實質用電度數咧喺嗰個商業樓宇嗰度咧，其實又係不跌反升嘅。喺商業樓宇嗰度講緊係總體用電量咧係加咗1.幾個 percent，咁然之後喺住宅用電嗰度咧係加咗7.幾個 percent。
咁所以呢度係又係一個好大嘅落差啦。咁雖然我哋話我哋轉咗可能用天然氣嚟發電，或者係增加嗰個核能發電咁樣樣，咁純粹喺嗰個燃料組合嗰度做到個減幅咧，其實係一定唔足夠，令至到我哋香港可以變得climate resilient 咯。因為一定要有一個即係相應地end use 嗰方面，即係最終用電或者係點樣引致到嗰個碳排放產生嗰度要有一個減幅，其實先至可以令至到我哋真係達到2050有個 net zero 咁樣樣。咁再補充最後一個就係嗰個 EV 個問題啦。咁頭先你就講由嗰個登記車輛嘅數字嚟睇，咁但係我就比較現實嘅，我就直接由即係嗰架車用幾多油，或者架車究竟係用幾多電。因為如果咧我哋話嗰個政策方向，我哋係希望鼓勵用電咁樣講啦。咁我又睇唔到有啲乜嘢喺transport 上高個電力增加咯。我 so far 見到嗰個4%，其實 majority 都係喺我相信係用喺 MTR 嗰度，就唔係我哋個電動車嗰個用電咁樣樣咯。咁或者我呢個係我少少嘅分享先。多謝晒你嘅 Karen。其實咧，我哋個報告咧，其實上喺我哋個報告裏邊咧，其實都有列出阿 Karen 頭先講嗰啲數據喺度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繼續去參考嘅。咁 Karen 講咗一點啦，就係樓宇嗰個用電啦。咁啱啱好就係 Victor 呢位前輩喺度。咁其實我覺得佢好適合係講下樓宇用電呢一個問題嘅，因為除咗佢係喺佢嗰個 ESG 會之外，其實佢都係喺綠色建築議會度都好多工作喺度做緊嘅。咁不如 Victor 你1分鐘自我介紹完之後，你就深入啲去講就係 Karen 佢先提出嚟嘅樓宇呢一個問題啊。好啊，多謝晒嚇，好簡單啊。咁就係我哋一個新嘅會叫 Sustainability Professional Association 啊。因為每年咧，我哋香港其實係有好多好多大學都有好多嘅ESG 嘅朋友出嚟嘅。咁我哋希望咧集結咗咁多係 ESG 嘅大家一齊咧，係共同咧喺推動呢個 sustainability 啊或者 ESG 嗰方面嘅工作。咁啊，另外就我本身喺煤氣公司就3年前咧就退休啦，咁就亦都係長春社嘅董事啦，咁亦都係另一個咧就係 Institute of ESG and Benchmarking 咧，咁我係佢嘅 Environmental Committee 嘅 Chairman。我或者講幾方面啦嚇，因為本身我自己喺能源出身嘅，咁所以最近我都同好多係能源公司啊，譬如 CLP 又好，香港又大家都有啲溝通嘅各方面嘅工作啊。咁我好即係好贊同正話 Lawrence 所講咧，就係話2035年咧，我哋希望咧，我哋減少個碳排放咧係去到60%到70%嘅。咁我哋好需要即係話政府定咗個目標咧，就話要用呢個核能。咁但係喺嗰個核能嗰方面咧，正話提到喺將軍澳個上岸嗰個位，好似而家仲我日日對住佢㗎，但係因為我希望佢好似未喐過㗎啊。咁但係其實而家係到2030年得10年嘅時間啊。有啲朋友話俾你聽咧，嗰條嘅 cable 咧係一個好高嘅科技嚟嘅。喺一個嘅我哋叫做DC 嘅 high voltage 嘅 cable， 海底嘅 cable 其實亦都係好新嘅技術技能嘅方面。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好重要咧，就係即係政府咧係真係有個規劃嗰個方案，我哋點樣真係落到去2035年，我哋可以有呢個核電咧，係令到香港幫我哋達成我哋嗰個碳排放呢方面嘅工作。第二樣我想，亦都即係政府有提到咧，就係話有關於個可再生能源 renewable energy 嗰方面。咁最近個 data 應該去到22年咧，我哋得0.8%嘅啫，同政府話定出嚟嗰個咧，去到咧係2030年咧去到7.5%到10%咧，其實距離咧係好大嘅。咁我自己都間中都係落去睇下有啲譬如發電嘅，即係太陽能板發電啊各方面咧。其實某個程度，我同好多行家都同我講咧，其實我哋係好多掣肘喺度嘅。第一個屋頂，可能好多人知道啦，最多我哋裝一半嘅。點解個屋頂咁大咧？我哋裝一半咧？點解唔裝埋另外一半？有啲又話有個高度嘅限制啊，唔可以太高啊咁。點解又
如果你唔太高嘅話，咁又變咗另一個方面咧，就個屋頂咧就可能就話造成一個防火走火嘅問題。有啲就話喂個農地嗰方面咧，又唔係工業嘅用途咧，又未裝得咁有咁多嘅法例咧，令到我哋自己本身，我哋喺做呢個太陽能安裝嘅方面嘅成本係好貴嘅。有啲同事話俾我聽咧，喺國內嚟講，相比香港同埋國內大家做同一個裝置咧，我哋係貴佢3-4倍。咁變咗嚟講，我覺得係某個程度，我哋應該再重新再睇下我哋點樣去幫到我哋太陽能行業嗰方面嘅發展。咁另一方面，我哋亦都睇到咧，即係話政府開頭亦都講過喺17個嘅水塘嗰度咧裝呢個 floating 嘅 PV panel 嗰方面嘅。有啲嘅估算咧就話，即係譬如用淨係10%咧，已經開到裝到咧240個 megawatt， 咁差唔多咧可以等於咧。係去到3億度電嘅，可以俾8萬幾人用嘅。咁個情況係點樣樣？我哋而家係似乎係咪可以再落實呢方面嘅工作？或者係唔係可以繼續我哋加快呢方面嘅工作？我哋會去做咧咁樣樣。咁正話 Karen 你應該講到，即係譬如醫療嗰方面咧，亦都係嘅，因為我哋自己長春社咧，亦都有幫一啲嘅其他譬如啲院舍啊嗰方面咧係安裝即係譬如係購置呢個嘅電嘅巴士啊、van 仔啊各方面咧。我哋嘅同事咧話俾你聽，我哋都遇到好多嘅問題喺度。譬如裝嗰個充電板點樣裝咧？有冇地方去充電咧？有啲機構佢又好想去轉，有啲機構話俾我哋想買200嘅電嘅巴士啊。點樣做法咧？政府係咪可以再私家車？我覺得做得好好嚇，即係我唔擔心呢個嘅問題。但係去到再上小巴、貨車、電嘅方面，我哋點樣樣咧？我哋希望喺政府喺呢方面可以再做下。回答翻阿 Lawrence 講喺嗰個標定嗰方面咧，其實真係呢個係一個我哋香港一個好大嘅問題，即係我哋仍然似乎咧係比較落後咗少少。咁呢方面我覺得政府係可以再推動嘅。咁阿 Grace 同埋我咧都係喺即係 Green Building Council 咧，我哋有個 climate change 個 framework。呢個 framework 咧就係希望咧我哋幫到我哋香港嘅樓宇咧，2050年咧達到零排放，包括喺起樓嗰陣時，因為起樓嗰陣時一般上我哋嘅 embodied carbon 咧佔咗我哋20-30% 個碳排放。咁我哋係咪可以再鼓勵多啲喺起樓嗰陣時用一啲低碳嘅石屎啊、鋼筋啊，或者低碳嘅建造嘅方法，減少我哋嗰個碳排放？另外一方面係 operation 上面，我哋點樣去再鼓勵多啲？我哋喺低碳嘅營運嘅科技，譬如咧空調啊、冷氣，我哋係有喺度嘅。但係係咪好多人會用咧？似乎我哋同業界傾翻嚟咧，就話冇。如果冇一啲嘅獎勵或者鼓勵或者 incentive 去令到佢哋去加快去改善呢啲咁嘅提升嗰個嘅效率咧。咁呢方面咧係會做得會比較慢嘅。咁所以我哋覺得喺好多個方面，其實如果我哋喺另一方面，我哋亦都係講，即係最近我哋提得比較多就係 carbon credit 啊、offset 啊呢方面。其實我哋喺呢方面，如果我哋將各方面嘅夾雜一齊咧，譬如我哋自己開始係 create 到更多嘅 carbon credit 出嚟 ，from building 又好 ，from 我哋或者係其他嘅方面嘅工作又好咧，我哋 create 到一個好活躍嘅一個 carbon market 咧，其實亦都幫到即係國家將嗰個碳排放出海，或者我哋自己本身嘅市場更加活躍，都係一個方面啦，我哋走嘅。咁啊，基本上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咁多。唔該晒你啊 Victor， 咁你都啱啱將個議題咧，其實完美咁樣幫我 pass 到俾阿 Grace 嘅，因為碳交易同埋點樣節能咧，呢個真係 Grace 嘅專項嚟嘅。咁不如 Grace 你會唔會分享下，其實點樣係可以利用碳交易嚟 create 一個 incentive？ 因為其實我哋以前嘅 mindset 就成日喺度諗，就係政府樣嘢出晒錢就最好啦。咁但係我哋冇可能叫政府所有嘢都幫我哋出晒錢㗎嘛。咁唔係一個好嘅市場經濟。同埋我哋成日都話要拼搏，就係高質量發展同埋生產力。咁其實點樣我哋可以將碳交易同埋樓宇之嘅能源效益改進
係呢個概念係融入去，以幫到香港達至就係新質生產力嘅發展嘅目標咧。好闊呢個問題。好，咁但係 before 我答你之前，可唔可以有少少回應頭先 Karen 同Victor 講嘅嘢？首先 Karen 提到咧話，電車 transport 嗰個用電量好似冇乜提升咧。其實我以樓宇嗰個用電量有加到咧，其中我自己 suspect 咋，你呢個都要再研究。有一個可能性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去到計算嗰個樓宇用電量啦，可能喺個樓宇裏邊嗰個充電咧係計埋落去嘅。咁所以變咗其實某一啲 transport 用嘅用電就 count 咗入去 building 嘅用電裏邊。咁其實呢個喺外國喺歐洲咧，其實佢哋之前都有發現呢個問題，所以其實佢哋有一啲 methodology 咧，就係講得好清楚咧，就係電車嘅充電喺樓宇裏邊咧，就唔計落去嗰個 building 嘅 energy use， 唔計落樓宇用電，而係另外勾翻出嚟計落去 transport 嗰個用電度。咁所以呢個咧可能就交俾 Lawrence 你哋即係研究下，會唔會呢個係其中一樣我哋需要處理更加實際睇到嘅問題。而我話歐洲用嗰個計算方法，即係 PCAF 佢都會有特別提到啦。咁然後 Victor 咧頭先有提到關於綠電上岸，咁其實將軍澳嗰個區咧，我理解嗰個項目而家係做緊環評嘅。咁亦都做緊諮詢，跟住大家亦都不妨咧係可以俾一啲意見，例如寫一啲意見就話快啲完成啦，快啲做到呢個項目，即係去到開工，我哋令到我哋快啲有綠電可以香港用到啊咁。呢個第二樣嘢我想補充。咁答翻 Lawrence 個問題啦，即係其實即係碳交易係一個好重要嘅市場嘅一個 instrument， 令到我哋係更加 motivate 我哋去到減碳，因為變咗你有碳排放，你其實就需要去到 offset 嘅話，咁令到啲人咧去到做一啲減碳嘅措施，咁當然亦都要 provide 即係減碳措施係唔會貴過你要買碳嗰個錢好多啦。咁其實之前頭先我提到嗰個論壇啦，又或者知道兩會亦都有建議啦，有提案。咁其實馬俊博士亦都有提議過，其中一個即係去到加大，令到我哋香港嗰個碳交易市場係可以個交易量可以增加咧，就係、是、如果即係國家可以佢哋嘅 ETS 有一個 certain 嘅 percentage， 佢哋嘅2.5% 啦，咁而係可以嚟我用我哋香港呢一個自願性個碳交易市場去到買呢啲 carbon credit， 咁呢個就自然咧令到嘅碳交易量係可以大幅提升。咁而咁呢啲碳喺邊度嚟咧？咁其中一樣即係好多都有一啲聽過一啲建議咧，就話其中一樣就係當我哋去一啲一帶一路，即係或者一帶一路一啲投資項目而佢哋嗰度減到嘅碳減排到，而成為嘅一啲carbon credit 啦，咁會唔會就可以嚟我哋香港呢個碳市場嗰度掛牌咧？去到做 trade 啦，咁變咗就即係其實需要一個一系列嘅措施去到令到呢一個碳市場係可以即係更加去到活躍咯，咁自然亦都會激活咗即係呢個即係我哋去到做呢個carbon 嘅 market。咁但係我自己覺得 before 呢啲嘢發生，即係 before 我哋例如有香港嘅 carbon 嘅 standard， 例如我哋成為一個國際碳交易中心，我哋而家可以做嘅咧就係做一個shadow carbon price 影子嘅碳價格。咁影子碳價格其實喺好多企業其實亦都有開始做一啲歐洲嘅企業，就係佢哋去到計算佢哋一啲碳排放，而擺一個 dollar sign 內。當然嗰個唔係真係要俾錢，但係當佢哋喺度做一啲投資決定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可以考量到原來呢一個項目其實佢喺碳六方面，如果我哋擺一個shadow price 係幾多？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咧，其實呢個唔係企業啦，我之前去過澳洲同佢哋一個基建嘅authority， 即係政府嘅機構度討論嘅時候咧，佢哋都已經行咗呢一個shadow carbon price 喺佢哋一啲基建項目。咩意思咧？就係、是、當佢哋一啲建築商入一啲proposal 嘅時候，咁佢落投標做基建喎，咁佢除咗入話我哋嘅時間、我哋人手、我哋用物料、我哋嘅錢咧，佢要入埋佢嗰個 carbon
係幾多，而當地政府就會擺一個影子嘅shadow 嘅 carbon price 落去，咁變咗可能A 公司佢用一個普通嘅物料，咁佢嗰個 construction cost 可能低啲啦，但係佢嗰個碳嘅shadow 嘅 carbon price 高啲。咁調翻轉頭，另外 B 公司可能佢用一啲低碳物料，可能佢 construction cost 會高少少，但係個 shadow 嘅 carbon price 就少啲啦。咁當佢哋政府亦都可以將呢兩樣嘢加埋，去到做一個決定，咁令到咧更加即係多一啲低碳嘅技術或者低碳嘅物料係可以使用到，又或者佢哋可以做一啲 investment 喺一啲更加 low carbon 嘅一啲項目嗰度咯。咁所以變咗即係我會覺得即係 before 我哋可能將來有一啲 carbon 嘅 price 之前咧，我哋可以做一個影子嘅碳價格，即係無論係一個機構層面，甚至乎政府嘅去到做一啲基建項目咧，咁其實亦都可以考慮咁做。交啲第二條問題好快，就係關於樓宇，我十分之贊成阿 Victor 咁講，咁同埋即係我哋嘅樓宇嗰個能源效益，因為始終佔我哋香港嘅碳排放好大部分，咁我哋就真係要加速我哋嗰個減碳啦。咁其實大家都睇到而家房地產可能有少少 slow down 嘅時候咧，咁其實亦都正正就係我哋更加要多啲資源投放喺一啲舊嘅建築、既有嘅建築，點可以去到做一啲改造。咁其中我覺得技術係有，咁譬如銀行亦都係想做一啲綠色金融，去到促進呢一個樓宇改造，去到減碳啦。咁要做嘅咩？我哋 create 一個retrofit 嘅 market， 一個改造嘅市場。咁而改造嘅市場，呢個當然政府一啲 incentive， 甚至乎 subsidy， 即係有需要嘅。咁而佢可能要揾一個位，就係呢一個位，佢去到呢度，佢可以 move 到呢度，令到呢個市場係即係 become active 咧，多啲人去到做啦，咁就變咗係可以加速樓宇改造，而去到減少呢個碳排放。多謝晒 Grace。其實點解我會提樓宇效，即係點解我會想深入討論樓宇效益呢一個問題咧？其實我哋會發覺到樓宇能源效益呢一度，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個氣候藍圖2050嘅最大嘅痛點，亦都係其實點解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電力市場政府可以好強勢同兩間電力公司去傾，咁可以一定會丟到啲好啲嘅條件翻嚟。但係你叫一個政府，我哋雖然我哋喺財政預算案之前話政府有咁多人力物力，但係對於成個700萬人嘅城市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細嘅 size 嚟嘅啫。佢冇可能入你屋同你講你要慳電，或者冇可能罰你錢要慳電，或者冇可能好似林超英咁講，如果佢係秦始皇2.0嘅，佢就立法禁止你開冷氣，呢啲係冇可能發生嘅。唯獨是嘅就係只可以係提供利益，但係政府嘅庫房又冇可能係俾晒所有人，因為其實都係一個唔公平嘅選擇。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方面其實香港係可以諗下，因為其實唔單止香港喺度諗緊，其實東京已經做緊㗎啦。東京都裏邊其實已經係做緊一個碳嘅交易。咁所以咧，我就會見到就係其實香港係可以諗點樣樣係首先做好咗自己，跟住之後就幫國家再去做，咁就可以一步步咁樣樣令到香港係可以fulfill到嗰個國家對我哋嘅目標。咁講起呢一啲能源效益，咁其實好重要嘅係需要人才嘅。咁 Victor 你就咁多年以嚟你就 mentor 咗咁多精英中嘅精英喺呢個社會度貢獻，咁我都會好想知道啦，就係其實點樣樣係一啲本地嘅專業團體係可以幫到政府係去 deal with 就係頭先 Grace 講到一啲嘅痛點啦，或者就係點樣去培訓到更加多人才係出嚟，令到呢一樣嘢係真係唔係一個 greenwashing 咧。OK。我見到阿 Elvin 喺度，所以我要講翻阿 Waste 先嚇，因為政府就有4大嘅 pillar 啊嘛嚇，即係發電啊、交通啊咁，其中一個就係 Waste， 個 Waste 咧就佔咗7% 嘅碳排啊。咁我覺得咧都係應該我哋即係補充翻上嗰度咧，我哋終於要 address 翻呢樣嘢嘅。第一即係話真係要做好個 waste to energy 啊，因為我哋有咁多嘅即係家居垃圾各方面咧，其實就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可以產生
好多嘅low carbon 嘅 energy 嗰方面咧，係俾我哋去應用嘅。咁第二個，我成日都同阿 Evan 講咧，就話喂，我哋其實我哋香港有好多嘅垃圾咧，其實真係可以循環再用嘅。但係有某個程度，因為我哋而家即係譬如玻璃咁樣之類啦，我哋有多時係由於 cross border 嘅原因，我哋未必係可以將我哋啲玻璃運到去國內嗰個玻璃廠幫我哋做翻個玻璃出嚟咁。所以我覺得某個程度我哋希望咧，真係可以喺我哋成個大灣區去睇，我哋可以將我哋本身香港產生嘅用唔到嘅資源，去成個大灣區去再重新再用翻。咁你至於喺嗰個嘅專業團體方面，我覺得香港政府有做得非常好嘅地方，即係譬如我哋有個 Green Finance 個 capacity 嚇，咁譬如讀一啲嘅因為我而家教緊2個 training course， 一個 Hong Kong Management Association， 一個 Control Space 咧，個學生咧都有80%嘅學費嘅資助。咁有好多嘅學生咧都係喂，究竟係咩 ESG 啊？我可以俾2成嘅學費，已經係可以學到呢方面。咁所以變咗喺將來嚟講，我哋其實有 build up 咗好多呢方面嘅人才。呢啲嘅人才嘅話咧，我哋將來可以喺我哋香港自己用啦，或者甚至乎，因為我哋喺香港喺 ESG 嗰方面咧，其實係領先過國內一啲嘅。有冇機會我哋會將我哋嘅技術去引用去國內呢方面咧咁樣樣啊？咁啊一陣間 Jess 話可以回應我啱啱去上蘇州去講嘅啊，咁我或者係講咁多先嚇。咁 Victor， 我有呢個 follow up 嘅，就係我知道你做緊好多街拉啦，咁其實呢啲街拉可以點樣套入去Grace 佢預示到嘅未來裏邊係可以應用到咧？嗱其實我哋而家出嚟好多街拉咧，我哋某個程度覺得嗱，譬如我哋我講翻樓宇先啦嚇，喺國內咧其實一個深圳一個北京咧，其實佢係有 building level 嘅 cap 係唔出現。即係話，譬如太古城，我係限咗你成個集團商，我哋講商場先啦，就唔好講話住宅嗰方面啦。住宅因為太多嘅人啊，各方面啊，譬如一個商場佢可以 cap 咗，然之後政府每3年或者5年去修訂，要逼到嗰個嘅營運者咧，佢需要減排。咁如果佢達唔到呢個減排嘅目標嘅話，咁佢咪同其他喺市面上咧去買翻呢個 credit 出嚟。咁某個程度亦都做活咗成個碳市場呢方面，亦都可以話係有一定嘅影響力，影響到啲營運商咧做多啲呢個減碳嗰方面嘅工作。咁所以喺正話講翻嗰個街拉嗰方面，其實我哋而家同阿 Grace 一齊做緊個街拉，我哋有 embodied carbon、operation carbon、climate resilient、adaptation。Carbon offset、TNFD 乜嘢都爆晒喺我哋個街拉喺度㗎啦。咁希望咧，如果呢個街拉將來係更加廣泛咁應用啦，其實我哋喺香港咧係有機會咧，我哋喺嗰個呢個 climate resilient 啊、low carbon building 嘅方面，我哋做到一個典範出嚟。唔該晒 Victor， 因為其實最尾啦，點解呢啲街拉重要啦？就係因為金管局佢係唔了解到呢啲行業嘅特性嘅，但係其實有好多行業都需要減碳。呢一啲街拉其實最尾就會係佢哋嗰啲金融政策嘅 framework 裏邊一個好重要嘅部件，係令到佢哋投資者係知道點樣樣係去做，同埋點樣樣係去做翻一個認證係非常重要嘅。咁 Edwin， 我再令到你放心多少少嘅就係其實我哋講咁多 energy 裏邊咧，其實唔係冇講到 waste 嘅。我哋份 report 裏邊，咁其實琴日啦，我都帶咗一班韓國嘅專家去特首政策組度咧，就係同佢哋講咧，其實焚化爐啦，點樣樣係可以建立一個叫做園區經濟，以達至我哋嗰個新質生產力嗰個發展嘅。因為其實你賣電係唔賺錢嘅。咁但係你賣 high pressure steam 去推動一啲工業咧，其實係好賺錢嘅。咁就所以令到佢更加多經濟誘因。咁我哋今日係會超時少少嘅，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咁 Agnes， 咁講開投資者啦，咁你覺得投資者可以點樣樣推動提先其他專家講嘅 vision 咧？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好好嘅俾政府嘅意見啦，咁要錢㗎嘛。
係咪？咁其實我哋政府咧已經喺香港出咗220幾個 billion Hong Kong dollars，即係28個 billion US dollars with green bonds。咁用咗喺邊度咧？其實係有5億咧係俾咗啲學校咧去做 retrofitting 嘅。咁亦都有好多錢咧就擺咗喺政府自己嘅嗰啲 building 同埋醫院啊，即係政府自己能控制嘅 buildings 裏面咧做 retrofitting 又好 ，energy efficiency 又好。咁但係咧係唔足夠噶嘛。咁我講啲私營機構咧，頭先你各位咧就有個好好嘅 idea 就係 cap and trade 啦，係嘛？私營機構property developers、property management companies， 佢哋可以係用一個 cap and trade 嘅形式去 incentivize， 去令到啲佢哋係減碳就可以買到一啲 carbon credit， 所以從而就得到有收穫。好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idea 啦，只不過咧就係嗰個 standard 係點樣 set 法咧，其實就靠你哋啲即係你哋出啲報告啊、研究學會啊咁樣出一啲咁嘅 standard 係點樣做法咧咁，亦都咧係未做到呢樣嘢之前咧可以效法 New York City 嘅喎。紐約咧就話你依家 building 以往咁多嘅碳排放，我將你整咗一個 threshold， 將來咧你高過佢咧，你每噸咧 extra 咗，即係高過個 threshold 咧就要俾248蚊美金。嗱，248蚊美金係咩概念啊？喂，而家我哋中國嗰個 ETS system 頭先啊 Grace 講咧，只係10蚊美金一噸咋。EU 嗰個 ETS 咧就係80幾蚊歐羅，即係跌咗少少啦。而家由最高100跌咗少少，咁即係70蚊咁上下。248蚊美金一噸啊，係咪好大嘅 penalty？ 係令到佢哋即刻用喂，咁我即刻要做好多 retrofitting 好多 energy efficiency 嘅嘢啦。或者係照 CLP 又好 Schneider Electric 又好嚟大家一齊做呢件事，咁都要錢㗎。咁呢啲錢咧就要靠我哋嘅 financial institutions 同埋一啲即係 banks 啦，同埋啲 investors 啦。咁我哋Hong Kong Monetary Authority 舊年10月咧已經出咗一個叫做 Sustainable Finance Action Agenda。咁叫咩咧？叫啲銀行咧就係話我哋除咗香港，我要睇香港之外，我哋啲 neighbours， 尤其是 Artin 同埋 Belton Road， 我哋要 finance 佢哋一啲係 climate solutions， 係要做啲推動呢樣嘢。哇！咁呢個係我哋香港嘅bank 又好啊，我哋嘅 finance 嘅時候咧 investor 就係好大嘅投資契機嚟嘅呢樣嘢。頭先 Grace 有講過話，如果我哋 Belton Road import 咗收咗我哋中國裏邊咁低成本嘅 solar 同埋 wind 嘅 technology 入嚟，由 CASI 又幫佢哋做咗 capacity building， 教佢哋點樣整呢啲 project， 從而慳咗 emissions， 從而攞到個 credit 嚟我哋 core climate 嗰度可以買賣嘅話咧，咁就非常之好啦。咁我哋 core climate 咧香港咧，雖然話比較好似 inactive， 其實新加坡嗰個都係好 inactive 嘅。唔好比較，咁我哋點樣激活咧？好似頭先 Grace 講咁啦，經常講激活佢咧，就係要多啲 tradings， 嗰個 standard 要大家信。咁 Verra 嗰樣嘢出咗事之後咧，而家 Core Climate 咧就引入咗 Gold Standard 係去評估嗰啲 carbon credits 啦。咁呢樣嘢係好事啦。咁仲有一樣好事咧，就係我哋中國國家咧裏邊舊年咧出咗一個 Blue Taxonomy。一出咗呢個 Blue Taxonomy， 從而咧上海個 New Development Bank 咧即刻就借咗一單嘅 Blue Loan 出去啦。咁其實我哋中國已經有5個 Blue Bond 出過㗎啦，以往嗰幾年。如果我哋有 Blue Credits， 有 Biodiversity Credits 喺 Core Climate 嗰度可以進行買賣咧，亦都會咧係一個對於我哋嘅金融嘅地位啦 ，as a green blue whatever。finance 嘅金融地位咧，亦都會係鞏固到嘅。咁頭先講話，喂，仲有Karen 講話，哇，成10%， 0.8點去10% 啊 ，renewable energy。其實我哋國家已經好叻啦，已經喺舊年 pilot 咗喺上海一個叫 Thorium Molten Salt 嘅 reactor， 係一個 modular 細嘅 reactor， 唔使幾個 billion 啊，好少錢就得，同埋唔使用水去 cool 佢㗎。Fukushima 嗰度點解發生大鑊事啊？因為停咗電冇水去 cool 嗰個 nuclear reactor 啊嘛。嗱，而家中國已經會喺 Gobi Desert 會喺 Mongolia， 今年會開始建呢啲咁嘅 reactors 細嘅。
clean energy 唔使用水嘅。哇！如果我哋同廣東省可以合作到，喂唔該你啦，喺我哋附近香港嗰度整幾個啊，我哋 CLP 可以 tap into 你呢個咁嘅，用我哋嘅 grid tap into 你哋呢啲咁嘅所謂thorium molten salt reactors 咧，咁我哋嗰個10%咧係唔會難做到嘅。亦都有 landfills 嘅 methane 唔可以變 hydrogen 嘅，所以好多係基於我哋會唔會投資到或者有 incentive， 政府俾 incentive 落去促成或者係加快呢啲咁嘅 technology 嘅成效嘅啫。唔該晒，唔該晒你 Agnes， 好前瞻性嘅觀點。咁我其實覺得係真係需要係考慮更加新嘅科技，因為其實所有科技都係要去考慮喺我哋呢個氣候轉型入邊，亦都係可以帶嚟一個新經濟嘅發展嘅。咁 Karen， 我俾後邊吹緊嘅，我都要，但係我都要問緊你，問埋你呢啲問題，問埋你呢條問題嘅。咁其實我哋講咗好多樓宇啊，又講咗啲 waste 啊，咁。唔知道仲會唔會有其他方面係可以幫到我哋加速去減碳嘅咧？或者就係企業要點樣合作一齊去做咧？因為頭先講嘅嘢全部都好似好巨型咁，一個企業未必做得到嘅。咁點樣有啲可以係你有啲咩睇法咧？其實我分享咗我 so far 做到嘅嘢先，然之後我跟住會再分享我哋嚟緊世界自然基金會同其他分會一齊去做嘅嘢。咁我做到嘅嘢咧，就係有一個叫做低碳製造計劃嘅。咁呢個計劃另外有個低碳辦公室嘅計劃嘅。咁都係針對企業無論係工廠啊，或者係佢自己嗰個head office 啊，去做減碳嘅工作啦。咁兩個項目都做咗10幾年㗎啦。咁譬如話，我個低碳製造計劃嗰個 impact 係咩嘢咧？我哋真係有量度嗰啲工廠點樣有冇減到排嘅。咁我哋 compare 佢個 performance year against 嗰個 baseline 咧 ，according to 我哋上一年嘅 report 咧 ，aggregate 係講緊可以產生25萬噸碳嘅。咁呢個我相信given 我哋嗰個參與機構其實唔係咁多，就係講緊幾廿間工廠咁樣樣，咁相應地可以 generate 到25萬噸碳嘅 carbon reductions 出嚟。咁我哋自己內部個 assessment 都覺得係好滿意嘅。咁我希望有機會嘅話，可以即係喺唔同嘅 sector， 我哋都可以 create 到一啲咁嘅 collaborations 咯。咁另外嚟緊，我哋下個禮拜我哋會做嘅一件事咧，就係會同澳洲 KPMG 同埋另外一個 NGO 咧，我哋想嘗試一個我哋改個名好型嘅，叫做Jet Deal Room。我哋希望可以 connect financier 同埋一啲 project developer。就正就係講緊energy just energy transitions 嗰件事。我哋希望有啲 project developer 可以 propose 到有啲真係可以幫到一啲有需要嘅國家，然之後有一個真係 just transitions 嘅。然之後我哋都希望佢將佢嘅 project 嘅概念可以 present 俾一啲 financier。咁我哋就嘗試緊一件咁嘅事。咁其實有好多好 interesting 嘅 project 係 line up 緊嘅，譬如印度我哋個 office 咧喺度講緊一啲低碳嘅 steel 啦。咁然之後我哋嘅非洲嘅 office 又喺度講緊可以用好多agricultural waste 嚟 derive 翻一啲 SAF 啦 ，sustainable aviation fuel 啦。咁所以在係有，我都知道喺 technology 嗰方面會有好多新嘅發展，亦都係一啲新嘅機遇。咁亦都希望可以同業界啊，我哋其他分會啊一齊可以即係 pursue 到呢啲 opportunity 嚇㗎。哇！其實如果將嗰20幾萬噸碳轉為用歐盟嗰個價錢嚟講，其實都係一筆唔少嘅錢。跟住再加埋喺香港嘅交易平台度做交易，其實都真係可以諗下點樣再鼓勵到更加多企業參加你呢一個嘅 initiative。呢個由 day one 我哋已經諗㗎啦，但係因為大家都會明白，如果我要 go through 一個 formal 嘅 registration process， 要去到個 compliance level 嘅話咧，其實嗰個 cost 都係好 significant 嘅，咁所以要係咯，再睇。所以就要培訓更加多人才出嚟，就令到呢一個其實就係正就係香港可以扮演嘅角色。
就係人才庫，咁就係從而係加快呢一個低碳嘅轉型啦。咁時間就差唔多㗎啦，不過我都想每人有1分鐘，仲可以講翻自己最後嘅 feedback， 好冇？1分鐘啫，唔好多啊，唔係後邊會再舉牌鬧㗎啦。好快嘅。咁我諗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喺而家我哋做呢個 climate 嗰個 transition 嘅時候，即係呢個 stage，我哋亦都可以再加大力度做係咩？因為其實我哋香港做綠色金融，即係做得係幾好嘅。咁而綠色金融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要啲 green capital 去到加速我哋呢個轉型啦。咁但係我哋去睇呢個綠色金融，除咗睇有幾多個 deal，個銀碼係幾多咧？其實我覺得我希望啊，即係亦都可以好 systematic 睇翻呢啲 green finance 咗嘅 project， 究竟佢個 impact 係點？佢點樣 contribute 到唔同嘅一啲environmental 嘅 objective 啦。咁譬如好似歐盟咁，佢有一個叫做do no significant harm 嘅 criteria， 就係話佢 contribute 到，譬如 say 佢6個裏邊其中一個 objective 係 climate mitigation， 但係佢都唔可以係影響到其他嗰5個嘅，譬如佢唔可以製造多啲 pollution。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即係其實我哋嘅 Green Taxonomy 第一版咧都有講到話，可能喺嚟緊嘅 stage 會有機會係 develop 嘅。咁所以我嘅建議就係希望我哋可以亦都更加 measure 到我哋嘅 green finance 嘅 project 點 contribute to 我哋呢啲 environmental 嘅 objective。Thank you。我覺得好簡單嘅啫，一向嚟講，我哋做嘅無論講 project 啊或者 policy 嘅 advocacy， 其實我哋都係好注重嗰個impact， 然之後個 impact 係要 measurable 㗎啦。咁所以嚟緊，我哋好希望有機會同即係唔同嘅業界可以真係做到一啲 projects 或者一啲 campaign 出嚟，係可以真係令到個 real impact。OK 就正話我哋都講到咧，可再生能源咧，我哋個量咧其實係好少。但係我最近咧有啲即係教書啦，個學生話咧，佢喺即係正喺啲銀行做嘅。佢話咧根本即係有個要求咧，就係2030年咧，所有嘅銀行啦同埋財務機構咧係需要咧達到零碳排放嘅。琴日啱出咗咧，港交所係嘛？佢達到呢個嘅 carbon neutral 呢樣嘢。其實佢買咗好多 REC 嘅，聽講話咧差唔多香港島嗰啲俾佢買晒。我話諗下，喂，如果一間淨係港交所都會買咁多，我哋香港呢條街幾多間銀行我數唔到，佢要買幾多張 REC？ 咁我哋個 demand 係咁大，但係我哋個 supply 有冇咁大咧？如果冇嘅，我哋係咪應該要加快呢方面產生多啲嘅？REC 又好 ，carbon credit 又好，包括由我哋個焚化爐又好，或者我哋個或者我哋嗰啲嗰個 biowaste 又好，各方面咧出多啲呢啲嘅 REC 出嚟，我哋產生多啲呢方面嘅 financial 嘅出嚟咧，我哋希望係打破咗呢個市場嘅關係。哇！1分鐘，好而家國際上有一個説法。嗰啲 financial institutions 例如 banks， 如果佢嗰個 portfolio 個 scope 3 emission category 15可以慳到碳，可以當做 carbon credit 去買，呢個係一個 discussion， 未有定案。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咁佢哋都掂嘅，應該唔好咁擔心我哋啲 banks。咁我嘅1分鐘，我好想就係話，我哋香港政府點樣可以2035年至2050年嗰個咁嘅 climate action plan 清晰啲話俾我哋知，點樣達到我哋嘅目的，有乜嘢行動，點樣可以 align with 我哋頭先 show 出嚟嗰個 slide 嗰個國家嘅 direction、state council 嘅 opinion 將會係政策，點樣我哋配合清晰啲，我哋嘅 climate commissioner 請佢出嚟多啲宣講，多啲同世界話俾人知，我哋香港其實做咗啲咩嘢，有咩 achievement， 我哋將會做啲咩嘢。雖然我哋咁少嘅碳排放，但係我哋都有貢獻。唔好去新加坡啊，人哋咧乜嘢都大咗啲，但係佢咁講好多嘢嚇，咁我哋都要講翻嘢俾人哋知噶嘛，係咪？多謝你。
同埋我都好希望在座各位啦，其實都好有國際聯繫、國際視野，其實多啲機會出去幫香港講好香港嘅故事，因為可能喺呢個報告發布之前，你哋未必會諗到有啲咩嘢故事去説好，但係呢個報告發布咗之後，起碼你哋都多一份嘢咁樣係可以係攞到出去，咁幫香港政府手係去講香港嘅好嘢，因為其實啱啱1月份啦，咁好多謝 Kitty 係請咗 IPCC 嘅 Working Group 2嘅 Co-Chair Deborah Robert 嚟香港，咁我哋其實只係同佢安排咗幾個政府嘅會面，佢就話佢諗唔到一個咁細嘅城市有咁多嘢，佢哋好擔心嘅，佢哋見到冇人做過嘅，原本以為咁，但係我哋都做咗㗎咯喎。咁佢明年係會再嚟香港，咁再睇下點樣將我哋香港嘅嘢係寫入去，有機會咁樣寫入去未來 IPCC 嘅 Cities Report 裏邊。咁所以見到其實我哋有好多好嘢係需要係透過大家係去分享。咁同埋啦，我都希望特區政府可以俾多啲信心佢自己，係佢做嘅嘢係真係好唔錯嘅，係好值得。係唔單止係同香港市民去講，唔單止係同中央唔同部委係去講，同埋就係最緊要嘅係同國際社會去講，幫香港爭取翻一個氣候上面嘅話語權。因為我哋係一個好特別嘅中國城市，英文好，跟住我哋嘅國際網絡好好，同埋其實我哋地理位置都係好好。咁其實呢啲優勢係冇亞洲城市係可以取代到嘅。你諗下，就係冇亞洲城市可以同時用人民幣、美金係一齊發行係債券嘅，係得香港先係做得到嘅啫。咁我哋要俾翻信心自己，係去講翻好香港。咁就算 Edwin，我知道香港嘅 Waste 未必做得好好，咁但係你記住，我哋綠在區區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故事嚟嘅。因為我每一次同 C40嘅人開會，佢都會話：我哋真係好記得你哋嘅綠在區區係做得真係好好。點解你哋可以 afford 到一個咁靚嘅地方係教育市民咧？而且都會見到近來嘅廚餘回收都係做得好咗好多嘅。咁我哋需要啲基礎，政府再做好啲。咁實需要大家嘅幫忙。多謝。非常精彩嘅座談會，咁就希望大家會有一啲嘅啟發同埋思考啦。咁今日咧嘅發佈會咧就到此圓滿結束，咁就再次感謝各位嘉賓嘅參與啦，咁同埋就係所有在場來賓嘅支持啦，係啦，多謝晒。